以食嘅，不過咧，我建議咧，佢太過啱懷孕嘅時候，着床嘅時候，或者係佢生完 BB 嘅時候，我會覺得咧就最好就停少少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其實咧，佢會幫助你身體裏邊嘅血循環咧會提升嘅。咁啊，點解會有個所以個問題嘅地方就係話，因為你咁嘅緣故咧，你有機會會有，所以有好多健康食品建議你唔好食嘅。點解？因為咧，你個血循環緊要喎。如果你有流血嘅現象嘅話，生完 B 咪有流血咯。啱啱着床嘅時候，佢未穩定嘅時候，咁咪有危險性咯。咁所以咧，好多時咧，有啲健康食品我哋都唔建議佢大量去食嘅，因為咧佢會令到成個身體個血液循環咧太過加速得滯。咁咧雖然未必會有好大影響，不過我哋會建議佢哋咧就唔好喺最 critical 嘅時候咧就做呢樣。係可以，因為佢身體已經係習慣咗啦嘛。咁其實都係 OK 嘅。哎呀，我要問大家個問題，唔好意思，最後呢支筆係送俾你哋。冇咗，跟住嗱，你是但答到一樣嘢，我都俾你㗎啦。嗱，呢5個問題咧，你如果答得到，我係好嘢。係啊，一個問題裏邊有5個，好笑嘅。嗰個問題咧。就係話為什麼咧有相同嘅原因嘅噃？第一，點解女性會比男性條命長咧？第二，點解有啲男士唔係男士對唔住，有啲人點解有啲體味咧？特別老人家或者 BB 啲細小朋友有體味嘅咧？第三，坐得太久跪得滯咧，就起身嘅時候隻腳會痹嘅咧？第四，食飯嘅時候點解唔好搏晒老命食咧？第五，呢啲壓力。點解壓力會對身體產生傷害咧？呢5樣嘢原來係有類似一個嘅原因嘅喎，大家知唔知道啊？中埋個標啊！使乜諗啊？乜嘢噏晒出嚟，梗就中㗎嘛！自由基啊，自由基。啊？立事實就算，唔係。同一樣嘢同一相同原因。抗氧化。唔夠抗氧化。自由基。好快就話俾大家聽，唔好意思阻大家時間嚇。女性點解比男性長咧？第一樣嘢，因為女性裏邊有一種雌激素，呢種雌激素係可以抗氧化嘅，好強嘅抗氧化。講咗啦。第二點解有體味啦？因為咧好多時候咧，男士或者女士或者有人咧，佢比較肥胖嘅時候咧，佢有脂肪，呢脂肪同啲氧氣產生咗化學反應，就係我哋所講啦。俾啲活性氧產生咗生咗鏽啊，即係產生咗化學反應，就會有陣味走出嚟嘅。第三，點解隻腳會麻痹咧？因為你當你起身嘅時候，突然間啲血液咧，本來地方流得唔係幾好嘅，突然間啲血液衝過去嘅時候，喺衝過嘅過程裏邊咧，會產生大量嘅活性氧，呢種活性氧就會刺激你嘅神經，於是乎你神經就覺得有麻痹現象。第四樣咧，點解唔好食狼吞虎咽咧？你狼吞虎咽嘅時候咧，你嘅身體裏會製造大量嘅能量，啲能量邊度嚟啊？第一就會喺你嘅粒線體裏邊大量製造出嚟。第二會喺某啲器官裏邊，包括嗰啲係乜嘢咧？胰臟啊，你食好多糖分嘅時候咧，你嘅胰臟就生你好多呢度胰島素出嚟啦，搏晒老命咁走出嚟。你食得咁快，你嘅身體會製造大量嘅能量。當你製造大量嘅能量嘅時候，你就會需要好多嘅氧。好多氧就會產生好大量嘅活性氧出嚟。咁於是乎你咁樣，你常常都係咁樣做嘅話咧，就會增加你身體老化嘅現象更加快啲。所以食嘢太快咧，就唔係幾好嘅事。第5樣嘢，點解壓力對身體有傷害咧？因為壓力嘅時候會產生一種嘅荷爾蒙，呢種叫壓力荷爾蒙。呢種壓力荷爾蒙會產生令到你嗰個血管啊會收縮嘅。一收縮嘅時候咧，你個血流咧，你個血液流通嘅時候咧就會唔夠啦。血液流唔夠嘅話咧，你身體裏邊就缺氧啦。你細胞缺氧嘅時候，你身體裏邊就會產生啲活性氧嘅出嚟，又會產生活性氧出嚟，於是乎你嘅身體嘅細胞又會受到傷害。咁所以5樣嘢都係同活性氧有關係嘅，就係咁嘅意思啦。OK， 相信咧大